今日呢個女人問我，呢個聽眾佢問我，佢話係咪得我一個咁傻呢？聽完你節目之後呢，會擺低錢俾你做定期做投資㗎。我話梗係唔係啦，你已經係我都係講過一次啫嘛。我話喺節目裏面，你已經係第6、7個人啦。我講咗一次之後，因為銀行都冇咁高息啦。咁同埋你見到啦，我做呢樣嘢都做咗好幾年啦，同埋我係會繼續做呢個台噶嘛。咁所以點解會多聽眾揾我，咪咁解咯。我直頭感覺我自己好似嗰啲姑爺仔氹女做雞咁樣，差唔多。講過啦，我本來係幫周星馳嘅，咁我下一個幫嗰個人。咁嗰個人咪即係同周星馳同級數咯。其實淨係呢個位都已經諗得通啦。所以咧，用演技放喺生活上面咧，真正做嘅嘢咧，其實最有作用嘅並唔係用嚟呃人，而係攞嚟魚目混珠。你要死唔俾你死咩？我夾緊旅行團搞北壁團啊！應該食埋 M 啊，睇下搞唔搞得成先。有冇人識得答啊？呢啲問題。呢個呢係我聽眾，咁呢佢今日聽到我講嘢，咁然之後佢就開聲求助，咁啊同時間又有問我泰國嗰啲生意嗰啲嘢咁樣樣咯，咁啊睇下可唔可以順手幫一幫佢，識個朋友咁樣樣咯。唔係干涉啊，戇鳩，屌！俾條路人哋幫下人啊，我想圈人錢啊，乜撚嘢干涉啫？有冇得再講清楚啲啊？因為人哋咧當我專業噶嘛，係咪啊？咁人哋走嚟問我嘢，咁我內心仲想圈人錢，咁我應該有嘢答到人噶嘛？如果我完全冇嘢答到人，咁我又點樣覆人哋咧？喂，其實我呢個 situation 應該好簡單啫，唔係咁難理解，係咪啊？喂，我想問，如果喺個笪地嘅呢間公司，例如要加我個名落去讓我喺香港去做嗰啲正式嘅圈錢呢，呢件事做唔做到㗎？因為咧喺香港圈錢咧，其中有一樣嘢咧，例如我去圈啦，我要有證明我擁有嗰笪地咧，咁其實先至係。即係話用資產嚟去同佢繼續去圈錢，即係呢個其中一個幾重要嘅一環嚟嘅。我有個朋友呢，佢做咗好多次呢，馬來西亞嗰啲榴蓮圈錢嗰啲呢，佢做咗好多次嘅。其實我頭先同佢講完呢，大家困落去呢，都知道有好多嘢好相似嘅。其實好多嘢可以做到。咁我呢個朋友呢，佢啱啱呢用7厘息呢圈咗9000萬啊！7厘都圈到9000萬翻嚟喎，你諗下？如果再唔諗計呢，冇啲嘢交代到呢，我將會面臨嘅就係我會俾人出 post 去追討，咁呢就會好撚大鑊。所以我諗你都要必須正視我而家呢個問題嘅，你唔可以再拖啦。你真係要幫我諗下計啦，搞唔掂啊！你明唔明啊？題出唔到牌，我想問下你呢個問題係有冇解決到先？因為其實呢，我去到而家呢，我知道錢係有棘啦，但係我想知道其實仲有冇嘢其他棘呢？除咗錢之外，係咪有牌照嘅嘢棘呢？定點樣樣呢？咁我個感覺其實我係好無助嘅。我盡量都係穩定我自己情緒啦。咁但係坦白講啦，我都會有我頂唔順嘅時候嘅。咁我其實已經係一個臨界點。咁我亦都唔知點樣做好。我又覺得我同你講完好似又冇乜用咁樣。所以我係好撚柒無助嘅而家。令到你令到我一個咁平時我係會疏解人哋情緒嘅人。你令到我唔敢再接聽任何嘅呢啲電話，有人向我求助，我唔敢再去幫人哋去梳理人哋嘅情緒，我唔敢同人哋傾偈，我驚人哋錄我音。
本來我每個星期我都處理緊呢啲咁嘅事，好多人嚟揾我。我未做 YouTube 之前已經好多人揾我，我做咗 YouTube 之後，因為經過 YouTube 先宣傳，更加多人去揾我去傾關於情緒嘅嘢，去講嘅情緒病啊，有好多又係有啲係睇 去 K10㗎，咁有好多係睇緊私家心理醫生啊咁樣樣，好多人同我去傾關於佢情緒啊點樣樣，我有好多分享啊，去講啊，喂以前咧我係點樣樣嘅，後來咧我係揾啲方法點樣樣嘅，呢啲嘢令到我完全唔敢再同聽眾講，唔敢再同求助講，唔敢喺節目裡面講。其實我心裏面諗，喂，我本來有幫到好多人喎，而家令到我全部呢一啲嘢，我連同人傾偈都唔夠膽啊！其實我心諗，你害緊人喎，你仆你個街，你害緊人喎，你真係你令到我唔去開解人喎，咁我本來係一個開解人嘅一個能手嚟嘅喎，咁但係跟住慢慢我半個我都唔敢講，我心裏面係覺得好唔抵啊，好唔抵啊！